抑鬱係病嗎？傷寒論有云：鬱則病生，唔係矯情，唔係懶，係心喺度落，肝喺度刮風，係你嘅五臟六腑喺度吶喊。有人好似窿咗個蒲公英飄住咁去生存，有人好似卡帶嘅收音機反覆去播苦情歌。西醫講抑鬱係神經遞質鬧罷工，中醫講係七情六欲塞咗車，肝經一塞就會變怒症，心經唔暢秒變喪氣包。難經講抑鬱分3、6、9等，肝鬱型暴躁老哥在線，懟天懟地，心脾虛型，林黛玉附體哭唧唧，痰濕型，鹹魚攤住唔想喐。好多人總係叫冇諗咁多啦，呢個就好比可以骨折嘅人你冇行路，令到着火嘅人冇冒煙。其實呢啲安慰比板藍根仲敷衍。老祖宗嘅三板斧疏通肝經，健運脾胃，安心凌神。你記住啦，抑鬱係善良人嘅內傷，佢哋原諒咗全世界，佢唯獨冇放過自己。就好似嗰味甘草調和豬肚，自己去泡喺苦湯入邊，最應該先抱抱鏡入邊嗰個傷痕累累嘅自己。《神農本草經》寫滿嘅係草木嘅溫柔，唔係令到你去做藥罐，係要你明白允許自己枯萎，先至有破土重生嘅力量。